歡迎返到嚟日常研究部。有人話自己從來都唔中意貓嘅，甚至對貓敏感，但偏偏隻貓就係揀中咗佢，最後仲做埋佢一世嘅屋企人。亦有人話係隻貓強行入屋嘅，令佢避無可避，因為隻貓當正咗係自己屋企啊。對於被貓揀中嘅人，有人形容嗰刻真係心都用晒，甚至覺得自己唔再係一個普通人啊。究竟呢種講到好似命中注定，係咪就係外國網民成日講嘅宇宙貓咪分配系統？即係話個天覺得 timing 啱啦，就派隻貓嚟揾你。今集我哋先排除物質誘因，嘗試由多個真實個案入面歸類出5種純情感出發嘅相遇，一齊睇下呢啲莫名其妙嘅人貓緣分，當事人點樣現身說法？記住睇到最後。我哋呢個頻道主要係探討生活同寵物嘅有趣話題，有你哋嘅支持，我哋只可以持續向前。以因報因的貓，你有冇試過諗返轉頭啊？究竟係你當初救咗隻貓，定係隻貓一早揀定咗你，先至會出現喺你面前？如果呢個世界真係一早寫好晒劇本，你又會唔會相信所謂一切係最好嘅安排呢？諗返起有日喺公園附近撞到隻好瘦弱嘅流浪貓仔，我男朋友當時一手抱起咗佢，試過幾次想放低都唔忍心。後嚟我同佢你一句我一句講，覺得唔帶走隻貓嘅話，隻貓好大機會俾車車死啊！雖然我男朋友話到屋企已經夠晒多動物，但當我回返佢話，咁你係咪想佢死啊？睇下依家呢隻貓仔同我男朋友上山下海，搭飛機去旅行，全程都跟到晒。佢仲同屋企嗰2隻大狗仲好 friend 添。不過講你都唔信啊，其實我呢個男朋友以前好驚貓㗎。仲記得嗰晚係黃昏嚟，我返屋企途中聽到一陣好慘嘅貓叫聲啊！見到好似有一堆人圍住咁，我就行埋去睇下咩事啦。原來係隻好瘦、好似餓咗好耐嘅貓仔喺度搵嘢食。當時我行近想摸下佢嘅時候，點知呢隻貓仔竟然企咗起身，仲2隻手搭喺我膝頭，望住我咁喵咗一聲。就喺嗰一下，我企咗喺度諗咗成個鐘啊！如果真係帶佢返屋企，係一個好大嘅承諾嚟，以後嘅生活可能完全改變晒。不過最後呢，我都係決定帶佢返屋企啊！前排我帶埋佢坐咗成35個鐘頭飛機，由新加坡飛去英國，佢全程表現到好淡定啊，成個明星咁，你真係估佢唔到啊！挺身相救的貓，總會聽到人話，貓之所以護主，只係一種資產管理，但對一隻揾食艱難嘅老貓嚟講，半夜去幫一個三唔識七、身上又冇食物嘅人，呢種成本效益會唔會太低啊？我係曾經被派駐去伊拉克嘅軍人，經歷過迫擊炮襲擊後，我患上咗 PTSD。有一晚，我真係唔想再咁落去，喺台面留低咗封遺書，行落樓喺雨中打算食埋我最後一支煙啊！就喺嗰個時候，我聽到一聲好細聲嘅貓聲，一隻黑白貓仔由草叢走過嚟，唔停咁挨埋我度，係要我摸佢咁。當時我完全崩潰啊，眼淚係咁流，佢可能都感受到我有幾絕望咯。之後我每日都會帶吞拿魚去餵佢嘅，佢食飽就會跳上我大髀度坐，但可惜有一日佢突然消失咗。後嚟我同當時嘅女朋友去咗一個領養活動，經過一排排嘅貓籠時，突然有隻手仔伸出嚟拍我隻手臂，我一眼就認得係佢啦。自此之後我重新振作啊，仲結埋婚添。雖然佢最後因為病而走咗啦，但直到依家我冇一日唔掛住佢。呢件事係喺我住青年旅社時發生嘅。當時我處於人生最黑暗嘅時期，半夜瞓唔着就會走去走廊行，都會見到嗰隻俾人話好邪、見親行衰運喺度抄垃圾揾食嘅黑貓。直到有晚我打算結束一切，
喺走廊踱步嘅時候，呢隻黑貓竟然突然行過嚟，我側身想讓佢過，但佢都冇走開，反而行到我對腳之間，係咁挨住我。我本身真係唔中意貓㗎，但最後我都彎低身摸咗佢。就喺嗰刻，佢好似拉咗我返嚟咁。之後佢成日喺我房門口喵喵叫啊，有嘢食就食，冇都要我摸下佢先肯走。我覺得呢隻貓當時真係我嘅守護天使嚟。雖然我冇能力可以收養佢，但為咗報答佢嘅救命之恩，我依家喺當地收容所做義工，希望將呢份愛傳落去啦。強行跟隨的貓。如果你係一個凡事非黑即白、講求規矩嘅人，好難相信喺光天化日竟然有隻貓咁樣死纏爛打法啊！而你亦都好清楚，根本冇辦法訴諸任何途徑去追討你嘅損失啊！每逢週末，我哋都會去超市入貨嘅。當時喺停車場，原本想執好啲嘢放入背囊咯，點知突然聽到遠處有嘢衝緊過嚟啊！望真，原來係一隻貓仔嚟，佢竟然跳咗入我老公個背囊度。我哋估佢覺得入面安全啲啩。我睇得出佢好似好信任我老公咁，但眼神又好絕望。我仲記得當時我抱起佢，佢將塊面挨落我條頸度，隻手仔仲箍實我隻手臂。我哋嗰刻真係唔知點做，但又唔忍心由得佢天氣咁凍一個喺度。當決定帶埋佢返屋企途中，一聽到狗吠聲，呢隻貓就驚到即刻爬咗上樹啦。我哋點忍佢都唔肯落返嚟，最後我哋唯有放棄佢就返屋企啦。第二日我哋返去超市揾，都係見唔到佢。如是者去咗幾次，終於俾我哋見到佢喺垃圾桶邊衝過嚟啦，一邊喵喵叫，一邊行到喺我哋面前。嗰晚我哋三個一齊返咗屋企啦。由於我哋平時份工真係好忙啊，最後我哋幫佢揾咗個好主人。你睇下依家呢隻貓生活得幾好啊，就知佢有幾幸福啦。嗰晚我個仔去送貨啊，我就坐喺車入面喺停車場等佢啦。點知離遠見到有隻流浪貓突然一路跟住佢，我仲影到啊，隻貓想跳上佢大髀度，唔俾佢走咁。我見阿仔已經喺度係咁揈隻腳想擺脫佢啦，但真係好誇張，隻貓攬到佢實一實。最後我見到阿仔好似都投降，索性抱起咗隻貓啊！就喺嗰刻佢就打電話嚟啦，媽咪，求下你啦，我一定要帶呢隻貓返屋企啊！佢一路跟住我，黐到實一實啊！我當時除咗嚇親，仲同佢講唔得啊仔，我哋根本都唔係咩貓人。點知佢就 send 埋條片過嚟，我見到隻貓真係攬住佢唔放，冇計啦，最後我都唯有應承。依家呢隻貓成日都會陪住阿仔一齊去送貨，屋企其他成員連埋隻狗都好接受佢，我哋全家人最終都變晒愛貓人士啦。指定挑選的貓。聽過太多係領養機構或者寵物店發生過嘅一見鍾情，總會有工作人員話隻貓淨係對你先係咁啊。如果睇成係一場雙方嘅對賭，似乎最後大家都係和理收場喎。我哋兩個真係好開心，呢隻貓揀咗我哋。諗翻起去收容所嗰日，本來只係打算去睇下咋。點知一入到去冇耐，有隻貓仔就第一時間衝過嚟，兩隻手係咁搲住我老公件衫唔放啊，仲好似想幫我解埋鞋帶咁滯。好啦好啦，係你啦，就係咁，我哋領養咗佢，以後成為咗我哋嘅屋企人啦。嗰日我去收容所，原本係打算領養另一隻貓嘅。點知入到去，我就俾呢隻坐喺爬架度嘅虎紋貓仔吸引住。當時我試下摸下佢啦，點知一摸佢就成個身挨落我隻手度，好放鬆咁，仲開始煲水煲得好大聲添。職員話佢平時好怕醜啊，房入面啲糧直情冇喐過，但係見到我入去，佢先剛啱食咗第一啖嘢。講真，我同佢識咗都唔夠5分鐘啊，佢就已經完全信任我啦。
嗰刻我就知道我係唔會掉低佢自己走嘅。依家佢每晚都會陪住我一齊瞓啦。延續愛意的貓，最後呢種情況喺網上係最受爭議。離開咗嘅無從證實，在生嘅又好似感應到只有當事人先會明白嘅暗示。如果科學盡頭真係玄學，可能又會有人問 AI 幫唔幫到手啊？自從我隻貓走咗之後，我每日都喺屋企喊啊。有一晚我出街揾佢，點知揾唔到自己嗰隻，反而遇到另一隻黑貓。呢隻黑貓由街頭一路跟到我返門口，雖然明知佢唔係我嗰隻啊，但只要我一行開少少，佢就一直係咁挨住我對腳啦。最估唔到係佢竟然喺我間房窗出面留到第二朝啊！特登等埋我起身出門返工，仲一路跟住我行，直到我上車為止。而最神奇嘅係，自從嗰晚之後，每次我夜晚出親去揾貓，接二連三都有唔同嘅貓主動行埋嚟，但全部都唔係我失蹤嗰隻啊！好多網民回應我話，可能呢啲街坊貓全部都識得我隻貓㗎，甚至係好好嘅朋友，所以先會一個接一個嚟睇住我，安慰我啩。嗰日係我第一次去爸爸墳前探佢，點知途中突然出現咗一隻流浪貓，唔知點解佢主動跳上我大髀度，仲一路都冇行開過，全程就好似專登留喺度陪住我咁，直到我真係要走啦，見呢隻貓咁親我，對我嘅善意，我就決定帶佢去獸醫度睇下佢有冇植入晶片啊，或者係咪有人報失呢？結果發現佢身上冇晶片，而附近亦都冇任何嘅尋貓啟事，連社交媒體啲貓 group 我都查清楚過，確認咗佢真係唔係失貓之後，就係咁，佢而家已經成為我嘅屋企人啦。喺我隻老貓走咗之後，我最近收養咗一隻新貓，但唔知點解佢每日都會去返我隻老貓個墳前坐，好似想喺度陪住佢咁。睇住呢個畫面，我覺得佢好似感覺到老貓仲喺度一樣，而我好肯定我隻新貓以前係完全冇見過佢㗎。睇到呢度，如果你問一個養咗貓好多年，甚至經歷過生離死別嘅主人，你大可能會聽到佢哋講話，我隻貓喺我心入面留低咗嘅位置，係呢個世界冇任何嘢可以填補嘅。可能一開始只係諗住帶佢返屋企暫住一晚啦，點知最後由幾個禮拜變咗幾個月，幾個月就變咗一世啦。相處耐咗之後，好多時一個眼神，一個動作就已經足以明白對方。呢種關係確實好似命運一早安排咗，注定要做我長年陪伴嘅屋企人啊！歡迎分享交流你嘅諗法同經歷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按讚同分享。多謝你睇到最後。